BNO 嘅持有人喺英國逗留咗5年之後就可以申請永居權啦。攞咗永居權1年之後就可以申請入籍。不過喺申請永居權嗰陣時咧，你係需要有 Life in the UK Test 同埋英語能力要求合格證明。如果你想知道有關 Life in the UK Test 嘅資訊咧，可以去我呢一集參考一下。今集咧就主要講下咧點樣可以攞到呢一個英語能力嘅要求證明，同埋有關英文能力考試嘅資訊。首先講下申請永居權嗰陣時嘅英語能力要求先。我哋要去考呢一個試咧，去證明咧我哋嘅英文程度咧已經達到一個叫做 CEFR 嘅 Level B1 嘅水平。CEFR 嘅全名咧就係 The Common European Framework of Reference for Language， 係一個證明語言能力嘅國際標準嚟嘅。CEFR 咧就分為6個等級，由低至高，分別為 A1、A2、B1、B2 同埋 C1、C2。A1 嘅意思咧，即係話你只係達到一個初學者嘅水平，而 C2 嘅咧，即係話你已經可以掌握到呢一個語言㗎啦。而申請英國永居嘅咧，要求你最少都要達到有 B1 嘅水平，即係屬於一個中等嘅水平，可以應付日常生活大部分嘅情況。當你年齡介乎喺18至64歲，就要去考試證明你嘅英語能力啦。但係唔係人人都需要考嘅，有一啲人咧就可以豁免。以下呢幾種人呢就可以豁免唔使考啦。如果你係喺18歲或以下同埋65歲或以上呢，就唔使考啦。患有長期疾病同埋殘疾嘅人引致嚴重限制咗你嘅行動能力，同埋有精神障礙令你無法學習另一種語言嘅，都可以獲得豁免。仲有，如果你已經擁有呢一堆國家嘅公民身份，一律都唔使考噶啦。點樣去證明你嘅英文程度水平已經達到去 CEFR 嘅 Level B1 呢？證明嘅方法咧有以下呢幾種。第一個證明咧，你已經達標嘅咧就係如果你持有英國大學發出嘅畢業證書，又或者你已經喺呢一啲認可嘅考試中心攞到呢個英文能力嘅考試合格分數。第三，如果你讀嗰間大學咧係用英語授課，咁樣你可以經過呢一個 ECCTIS 嘅認證服務，用你攞到嘅大學或者以上嘅學歷去認證你嘅英文水平。申請嘅費用咧係要140磅，同埋要加埋大概2磅半嘅郵費。申請嘅時候咧，你要準備3份嘅文件。第一份就係你嘅大學畢業證書，第二份就係你嘅大學成績表，第三份咧係要你自己去翻你所讀嘅大學去申請翻，要佢哋發出一封叫做教學證明信俾你。要留意翻嗰封信入邊咧，一定要寫明咧，你主要咧都係用英語教授嘅。如果唔係咧，都會有機會唔批㗎。你只需要將呢3份文件咧喺申請網頁嗰度上載翻，交齊晒啲文件之後，大概2至3個星期左右就會有審批結果㗎。第4種嘅認證方法咧，就係如果你未夠18歲之前咧，已經就係喺英國讀書㗎啦，並且咧係可以攞到英國嘅 GCSE。A level 嘅英文同埋文學攞到合格，又或者係擁有蘇格蘭嘅高等教育，又或者你係有蘇格蘭國家資格證書4級，都可以作為呢個英語能力嘅認可證明㗎。有關詳情咧，我將條連結咧就擺咗落我個 description 入邊。跟住嚟緊嘅咧，我主要咧都係會講解用第2種嘅方法，點樣用考試嘅形式去證明你嘅英語能力。有一啲嘢喺你報考之前就要留意啦。考試嘅合格成績咧，必須係喺你在申請永居之前2年內獲得嘅。咁樣如果考試嘅成績超過咗2年，咁啊點啊？咁你就需要重新考試啦。如果唔係咧 ，Home Office 嗰度咧可能唔接受你嘅申請噶啦。舉個例子啊，如果你諗住喺出年嘅2026年嘅4月去申請永居，你嘅英語測試咧最早咧就可以喺2024年嘅4月後去考。咁樣咧就確保 Home Office 就一定會接受你呢一個成績啦。同埋考試咧必須係一個認可嘅考試場地進行。好啦，跟住就講下點樣去報考啦。認可嘅考試機構咧就總共有4個，分別就係呢4間。第一間叫做 IELTS Self Consortium， 呢一間咧無論你係喺英國或者喺境外人士都可以報考嘅。大家如果報名咧，記得入去要揀翻係 B1 嘅 Speaking and Listening。考試嘅時間咧大概係20分鐘左右，成績咧就只會顯示 pass or fail 嘅啫。通過咗考試之後咧，喺申請永居嗰陣時咧，喺證書嗰度嘅 UKVI number 填翻就得㗎啦。
第二間咧就叫做 Language Cert， 又係要考 Speaking and Listening， 要達到 CEFR 嘅 Level B1 水平。考試嘅時間咧大概係8至13分鐘。我發現而家有一個限時嘅優惠，而家報名咧，如果唔合格，可以免費俾你重考一次。考試嘅流程咧就總共分為5 part， 就係呢5樣嘢。考試嘅費用咧就係要150磅，最少你要考到有60分先至合格，100分為滿分。考試個結果咧通常咧就考完個試之後幾分鐘之內用電郵通知你。第三間咧叫做 Pearson， 持有 BNO Visa 申請永居嘅咧就要報考呢個 PTE Home B1。呢一個機構咧無論你係身在英國嘅境內啊或者係境外都可以報考嘅。報考嘅費用咧就係要160英鎊，成績咧就會顯示只係 fail 或者 pass 嘅啫。第四間咧就叫做 Trinity College， 呢個咧就只係俾身在英國境內人士可以報考嘅啫。考試嘅費用咧要150英鎊，考試嘅時間咧大概係10分鐘左右。其實決定要揀邊一間咧都可以根據翻你每個人嘅唔同嘅需要去決定。經過我考慮過考試嘅時間同埋地點之後，我就決定用第4呢一間叫做 Trinity College。其實呢一個英語能力考試咧，你係可以自己喺網上邊報名嘅，一啲都唔難嘅，好簡單嘅。你只要跟住我一步一步咁做就得㗎啦。首先你要去到想報考嗰個機構嘅網址先，然後撳呢一個 Book Exam 呢個紫色掣。入到嚟呢一度咧，你就第一時間咧就會見到呢一個 column 㗎啦，叫做 Secure English Language Test 呢度，然後撳呢個掣 Book Now。之後你要喺呢一欄入邊揀咗你嘅考試種類先。首先喺呢個 Application Type 嗰度咧要揀翻 ILR Settlement Residency， 然後就喺 Exam 呢一欄入邊就要揀呢個 GESE Grade 5 B1 啦。再喺 Exam Type 呢度咧就揀翻 GESE， 跟住咧你就可以喺呢一度揀你想考試嘅地點啦。揀完地點之後，佢第一時間就會出咗最快嘅考試日期俾你。如果你唔想咁急呢，或者喺呢一度揀下一個月嘅日子都得。揀好晒日子之後呢，就要撳右手邊呢一個掣 Book Exam 啦。好啦，跟住嚟到呢一個畫面呢，大家就要小心啲啦。首先我哋要 check 下我哋之前揀嗰啲嘢啱唔啱先，考試嘅種類啦、地點啦同埋日子有冇錯。確認冇錯之後呢，你就可以喺呢一度揀你嘅考試時間。留意喎，呢度寫明喎，你要30分鐘前去到個考試嗰個場地㗎。跟住第2、第3呢度咧就可以自由選擇。如果你想買一個保險咧，可以俾多30磅就買呢一個叫做 Exam Protect， 意思即係話如果你肥咗佬唔合格咧，可以俾你重考多一次。不過要在考試嗰日之前24小時內提出申請，可以俾多次機會你重新安排你嘅考試時間同日期，係唔需要俾額外嘅其他費用嘅。第3個選項呢度咧，如果你肯俾多15磅買多一個學習嘅 app。買咗呢一個 app 之後咧，你就可以利用呢一個 app 咧去自學啦，可以練習講同埋聽，同埋會學多好多嘅生字，又可以增強你嘅溝通能力，同埋都有一啲 grammar 學㗎。如果你對自己有信心嘅，可以2樣都唔買，咁就可以撳呢一個掣 Continue with Booking 去下一頁。嚟到呢一度咧，佢會再次提醒你要帶齊你嘅身份證明文件，例如 e-Visa 同埋 Share Code。如果你仍然擁有嗰張實體嘅過期嘅 BRP 卡咧，都可以用嚟申請嘅。喺呢度咧已經寫明咗佢哋仍然接受嘅。跟住咧你就繼續撳 Continue 呢一個掣，然後喺度輸入翻晒你所有個人嘅資料，同埋最後一步俾埋錢就得㗎啦。好啦，跟住講下考試前有啲咩要準備。首先你要準備一張叫做考試討論嘅主題表 Topic Form。呢一張表格咧可以喺呢一度 download。如果你想要張 form download 條 link 咧，我就擺咗喺 description 嗰度啦。點解要 download 呢一張表格嘅？咁就要試下講一講考試個流程先。考試嘅全程時間大概係10分鐘左右，係透過即時嘅視像進行。頭嗰5分鐘咧叫做 topic phrase， 第二個5分鐘咧叫做 conversation phrase。topic phrase 嘅意思咧，即係話考官咧會攞你嗰張表格你填寫嘅主題內容同你討論，所以你要事先準備討論主題嘅內容，就要寫喺呢一張 topic form 上邊。舉個例子啊，如果你嘅 topic 係想討論你嘅工作，咁你咧就要喺中間呢一度咧填上 my career， 其他嘅地方咧你就可以填上有關工作上邊嘅細節內容。個考官會問你喺 topic 上最少有4個細節嘅內容。
有時佢仲會問你係點解嘅，仲要你俾出原因，同埋最少你都要問翻個考官一個問題。通常最好嘅例子咧就係問下個考官 Are you a teacher？ 第二個階段嘅5分鐘咧就係叫做 conversation phrase。考官咧就會圍繞着呢6個 topic 去發問嘅，指定嘅主題分別就係呢6個啦。喺考試對話嘅內容入邊，你亦都要展示到你可以講到有呢5樣嘢喺入邊。好啦，跟住又講講考試嗰日有啲咩手續要辦，同埋有啲咩要留意。考試之前你會收到一個 email 通知你嘅日期、時間、地點，記得預早30分鐘前去到個考試場地，同埋唔可以帶任何人入去嘅。入去之後呢，會有工作人員指示你去考試嘅地方。首先，工作人員會核對你嘅身份，你可以用翻嗰張過期嘅實體嘅 BRP 卡，記緊你用咩證件去登記就帶翻嗰個證件就得㗎啦。之後你要將你帶嚟所有嘅物品放入 lock 架，記得唔好將你嗰張 BRP 卡同埋嗰張主題表格放咗入去。之後會安排你進行一個保安檢查，會檢查你雙手、耳仔同埋褲袋。亦都會 check 下你身上有冇其他嘅嘢，跟住會同你登記啦 ，scan 咗你張 BRP， 再同你影相，最後確認埋你嘅簽名，就可以安排你去進入考試嘅場地。入到間房之後，你已經見到個考官喺個熒幕上邊㗎啦，所以一坐低就可以開始對話啦。大概嘅情況應該會係咁樣嘅。Hello there, good morning. Hello, good morning. My name is Stephen. What's your name? Oh, my name is Melissa Cruz. Nice to meet you, Melissa. How are you this morning? I'm good, feel great. Glad to hear it. So it's Melissa Prado Cruz, and it's a grade 5 exam. Now, Melissa, we're going to start this morning with your topic. What's your topic title? Okay, the title of my topic is about my family, my hometown, my school, friends, hobbies, and job. Okay, just a little bit faster. So family, and then we're talking about hometown, school, friends, hobbies, and job. Hobbies and job. Yeah. Thank you very much. Okay. Well, Melissa, let's start with your hometown. Where do you come from originally? I come from Philippines. And my hometown is located in the northern part of my province. It is actually the capital of my province. And it is very accessible to the public transport, schools, churches, and markets, like that. Nice, right? Is it a big city? How many people live there? It's not that big. Actually, I do not have any idea. Maybe the last time I heard it was more than 200,000, I should say. Okay, so reasonable size, yeah. And how long did you live there for? Most of my life, I should say 33 years. Wow. Yeah, 33 years. Yeah, because I moved here only for 2 years ago. Okay, so quite recently. Okay. Now, I guess you have many friends back in your hometown. Yeah, I used to, but now I could say just a small numbers of friends because of what happened before. I experienced bad. DESE Grade 5 B1 考試其實唔算太難，只要有基本嘅英語溝通能力同埋熟悉考試嘅內容，就應該唔難合格嘅。其實個考官咧係着重於你咧可唔可以好自然咁樣去交流，其實唔係要求你要講得好流利或者係好完美。我覺得合格嘅關鍵咧就係你要提早去準備一個你熟悉同埋好容易俾你可以繼續去講多啲話題嘅主題。主題咧你可以咧用家庭啦、工作啦、興趣啦或者天氣都得嘅。決定咗你嘅主題之後，你就要開始去練習啦。記住，你表達緊嗰陣時咧，最緊要係清晰同埋自然，唔使要講得好完美嘅 grammar 㗎。最緊要咧確保咧所有嘅句子咧都係好有條理、淡淡定咁樣講。你仲要學習點樣去提出問題同埋回答問題，例如用呢個 What do you think? Can you tell me more? 其實我相信大家都唔需要太過擔心呢一個考試，因為個合格率都幾高嘅。
其實我都未考呢一個試嘅，都係準備緊嘅啫。如果考咗有合格嘅朋友，歡迎留言話俾我哋聽啊，俾啲 tips 我哋。未考嘅朋友呢，大家要一齊努力啊！希望大家睇完呢一集之後，可以攞到一啲資訊同埋少少嘅心理準備，去面對呢一個考試，咁就好啦。